啖之後，佢已經啲汗出㗎啦，已經係嗰呢個咧牛腸啊熟晒，即係咁耐以嚟嘅，我跟住做到嘅，好香啊！我哋嘅有機會再嚟，我都會再嚟。油潤㗎嚇。高翻。少少胡椒粉、葱、菜蟲、粗麵嚟嘅。你唔中意？我中意有麵。幾有佢，哇！呢個正喎，辣嘅。佢應該冇得揀，大家都係食呢個麵嘅。佢 sell 係 sell 呢個勁泰麵叫做。中間有容易啲嘢夠鹹夠辣啊！我呢個。你生蝦啊嘛？呢隻係，個蝦個味好自然啊嘛！你覺得？好濃。佢嗰個 logo 好過癮咯，佢扮十倍，係 Superman 咁，跟住佢呢個 logo 過癮得嚟咧，佢裏邊所有啲伙計咧着嗰啲 Supreme Box T 啊。帽啊，有個幅相啊，跟住又有個 Superman 咁樣嘅。其實個蝦嗰個仲好最，我覺得好好食嘅個蝦嗰個。個蝦嗰個蝦味好濃郁同埋好自然嘅啲蝦味。因為有啲咧，你喺香港食啊，或者喺第二度食咧，你個蝦湯咧好大陣嗰啲蝦頭油嗰啲味啊，冇乜鮮味，好實嘅啲味。呢個味邊咧嗰個蝦味咧好新鮮，好難睇嘅嗰個蝦味，好鮮味。其實佢麻辣嗰個都好食嘅，不過就入口嗰下勁得滯啦。佢個胡椒味同埋個麻辣味都好強，第一啖都已經辣㗎啦。我飲完一啖之後，佢已經啲汗出㗎啦，已經係。其實精彩嘅個麵佢嗰啲酒鹼有得好啦，冇乜鹼水味啦。呢度咧佢嗰個拉麵咧好有彈性嘅，好似啲日式烏冬咁，但係佢係拉麵嚟嘅，好正嘅，都好高分嘅，我覺得呢間。嗰三碟小菜咧，嗰個高菜啦。啲人係咁筆，我見到係咁筆，咁啊嗰個味好夠，好好食嘅個味道都。跟住佢嗰個辣魚乾咧，我老婆就好中意。我中意。鹹辣好食，全部日文冇中文冇英文菜單冇食，好食。咁我哋繼續買嘢去嚇。行街求其喺附近揾間。呢個羅咁咯，睇落去正常咯，我覺得。冇乜嘅，正普通啦，正嚟嘅。哇！買咗嗰個鍋燒烏冬，我呢個都有天婦羅蝦，不過浸住咗淋晒。佢係味噌湯底嘅，食咗4000 yen，合理價咯，我都係。嗰個嚟自京都嘅就係芝麻碎蕎麥麵咁咯，我睇到出邊寫住係。我太太嗌咗嗰個就唔啱食，嗌錯。我哋頭先行嗰啲大商場隔離。行出嚟有條食街咁樣咯。呢間咪睇嗰個大島魚龍威啊嘛，咁啊佢有啲全部雞咧就自己燒，同埋有啲雞刺身啊嗰啲食，嗰啲雞嘅質素幾好㗎。係啊，下邊就係有紫草咯，幾好食嘅清爽嘅。配鹽。雞頸肉啦，雞翼啦，呢個雞髀肉嚟嘅，應該係下髀肉啦。呢個咧，我估係拆骨雞翼啦，我唔知係咪，我估啊。呢個就雞手，好香啊！我哋雞，呢個應該係三角軟骨咧，即係雞胸對落，跟住近住雞尾個位置咧，咪有塊皮硬硬地嘅。呢個應該呢塊就係嗰塊皮。食完之後咧，我覺得呢度嘅雞我係即係咁耐以嚟食過雞最好嘅。我都覺得好雞味好濃，同埋佢裏邊咧，因為佢新鮮啊，嗰啲肉啊有彈性啊，啲味又好濃啊，啲雞味又好濃。佢2粒鹽已經夠晒味啦，嗰啲雞皮係脆到。呢個好好食喎，你半生熟啦，但係咧呢個好嫩好滑嘅喎，因為其實碟咧都係食佢個雞味好濃。呢
佢碟都係咁嘅咋。呢個就可能燒到半生熟啊咁啊，個口感又有啲唔同，加落嗰啲汁啊、葱啊，都咁薄，佢裏邊都有汁，唔會燒到好乾。跟住火係正咧，夠大喎。柚子醋雞皮，都係食翻啲生雞好啲，係咪啊？食翻生雞好啲啊！呢個雞皮生得軟啊，同嗰嚿應該。好酸啊不過。我覺得屬於麻麻地，以咁高質素嚟講，麻麻地。柚子醋椒炸雞、南蠻炸雞。好食啊！呢間嘢真係有啲人真係唔中意食啲內臟嘅嘢啊，咁啊唔係話你話唔食內臟咧，淨係食肉咧有啲悶嘅。咁你有啲內臟其他唔同口感啊，幾好食嘅。其實嗰嚿啲雞味都好濃。我哋食咗13 yen 左右，即係600零蚊咯。兩個人有機會再嚟，我都會再嚟。我都會再嚟食，因為你中意食雞內臟嗰啲咩血管啊、雞心啊、雞潤啊，嗰個 pat pat 位。雞軟骨都冇嗌啦都。係冇食到雞粥嗰啲咯，我見到啲人嗌雞粥。係啊，幾好食㗎喎啲雞粥。係啊，再嚟食啦，我哋就走啦。叫做日本栗子唔知乜嘢啦。個忌廉啦，跟住有個餅底咁。個餅底都係有栗子嘅呢度。綿啲嘅側邊啲栗子蓉，喺個餅底又係一隻啱啱好，哇10罐，哇呢個好濃，佢正在唔係太甜啊，好食，好食啊呢個，我嗌咗個咩日本栗子撻咁樣啦，嗰個好好食，跟住另外有一個chocolate tart又好食，非常好食，係值得食。食呢個炭火嘅，咁冇理由唔食炭火啫，嚟到呢度。附近都有3、4間嘅，咁我頭先我哋喺門真啦啦 pot 嗰度 Outlet 㗎嘛，我睇附近有冇，咁過咗嚟呢邊。試試咯。好啊，試下。好有滑㗎，我好中意英文菜。呢個食邊隻牛啊？嗰度寫住就係宮崎牛咯，但係我唔識嘅，即係宮崎九州嚟。呢個牛肉刺身攞嚟食下。雞蛋啦，佢加啲辣椒醬啦，有啲鹽啊咁樣咯。好食好食。肉味唔係咁濃嘅啫，佢個辣椒醬好夾咯，同嗰個牛肉刺身。口切牛舌啦，有個牛腸，油脂分佈。係咁樣散叫，我覺得仲能夠欣賞下啲牛肉，因為即係唔係喪食。係啊，你飲食咧，你點會忍唔住？你會嗌其他嗰啲嘢㗎。應該都係好多鹼水味嗰啲麵。係咪啊？嗰啲即食嗰隻咯。食燒肉食個冷麵係幾爽嘅。好食啊！即係佢個牛肉牛脷咧有翻咁上下質素嘅都。咁你話最 top 嘅咁一定，我覺得唔係最 top，但係幾好食嘅。中上咯，我覺得㗎。個和牛拼盤咁嗰個都好食㗎，嗰個。三片肉都好食。好食嘅3片都冇筋咁樣，少少個3角咯。冷麵都比我預算中好食嘅，佢好爽口。個腸 OK 啦，都係比我預算之內。11000。易食啦，一個人都唔得啦，香港食。仲有冇咩想聽日食啊？我哋睇下食蟹或者食蠔咯。
上網睇過咧，去日本咧，佢中間有堆炭，跟住側邊插啲魚喺度，咁燒好似好有氣氛咁嘅。但係上到嚟咧，我同我老婆咧預計啲落差，同埋啱啱而家12月咧，差唔多咧食你之前諗住，咁但係又冇，同埋上網睇下有。係咯，咁啊緊要一試下。緊要啊，試下。佢都有高級刺身飯。我哋今日上嚟食呢個燒魚。燒三文魚腩。三文魚腩啊！呢條係咩魚啊？哇！呢條明太子。呢個最平㗎。係咯。精彩啲。佢個高湯啦，就係配住淋落去，一陣間可以試下。哇！個皮燒得哇！油潤㗎嚇。哇！好食喎！兩個 set 度3500蚊咋？係啊，真係好高分㗎！佢有裏邊有水分同埋魚味好濃，即係新鮮啊，同埋佢嗰啲魚油好豐富啊，嗰個好食。另外一個日本高湯咧，佢一個魚嘅合嘅飯啦，你可能食到一半啊，或者自己啖覺得好乾咧，你淋啲湯上去咧，咁又係好好食。呢間餐廳份量大啲，同埋佢嗰個味咧好新鮮，好食，個火力夠啊，唔會話煎好耐，即係唔會話燒好耐咯。你燒好耐嗰啲水都啲水分冇晒啦。面頭脆，裏邊都係都是嫩滑嘅，高分又抵食。喺千日前喺呢度係。就落嚟呢度。係啦，喺千日。對面呢間咧，食天婦羅嗰間排隊。宵夜，成碟都劣質。呢個咧牛腸啊熟晒。唔緊要啦。嚇咁貴？呢間嘢唔好食，失敗嘅宵夜。